好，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嚟蓋 Pon Tech Talk 嘅節目啦。咁講到電腦手掣咧，大家都應該會首選 Xbox 手掣啦。咁但係 Xbox 手掣除咗 Xbox 原裝之外咧，咁我哋喺偉大嘅橙色網購平台咧有好多嘅版本嘅。咁我哋今日咧就買咗呢個 GameSir 啊，叫做蓋世小雞。係啦，咁呢一個咧，如果大家唔買高級版的話咧，150幾蚊咧就可以買到佢噶啦。咁呢150幾蚊嘅一個手掣咧，我哋先講下先。咁其實咧個大細上邊咧就接近 Xbox 原裝手掣嘅。個 ergonomics 亦都好類似，但係佢哋有啲地方咧就唔同嘅。咁我哋首先咧講下呢個蓋世小雞有啲咩唔同先啦。咁第一樣嘢，佢有得校咧 FPS mode 嘅，即係咧令到呢個 analog 掣咧行程短啲嘅，咁有利咧你玩 FPS 嗰陣時咧就可以咧做短啲嘅行程可以 trigger 得到啦。而呢個咧係冇嘅，因為要去到 Pro 版先有嘅。咁除此之外咧，咁佢咧就有多2個背後掣啦。咁亦都係啦，咁係原裝咧，你買 OG 版本係冇嘅。咁亦要去到700幾蚊嘅 Pro 掣先會俾到呢2個掣嚟嘅。咁當然啦 ，Pro 掣咧你有得加到4個呢個，去到4個呢個掣添。咁啊除此之外啦，咁整體嘅感覺咧就差唔多嘅。但係咧，如果大家係手汗多嘅人士的話咧，可能會比較中意原裝嘅，因為原裝咧就冇咁滑捋捋嘅。咁呢一個咧就比較滑啲啦，而且佢呢個位係應該係直膠定係橡膠嚟嘅，用得耐咧會變核突膠嘅感覺嘅。咁呢一個係一個 ABS 硬膠啦，就唔會有呢個感覺嘅。喺掣嘅 feeling 上邊，呢一個咧，我覺得啲掣咧 well damn 啲嘅，咁而呢個掣咧撳落去咧就 tactile 啲嘅，呢個係個人嘅選擇嚟嘅，中意啲咩咧？中意 tactile 啲定係中意咧 damping 咧就各有所好嘅啫。咁但係去到咧，如果大家咧係中意戴耳機去打機的話咧，而冇無線耳機咧，咁咧就可能咧Xbox 手掣啱你多啲啦。咁呢個蓋世小雞係冇呢個3.5頭嘅，而呢個有3.5頭嘅。咁你一般你 wireless 咁樣喺度打緊機嗰陣時咧，咁其實呢一個3.5頭都可以出到聲嘅。咁呢一個就係 Xbox 手掣嘅好處啦。咁 Xbox 原裝手掣咧，亦都橫跨晒所有 system 咧，亦都係有呢一樣嘢嘅，有個3.5頭喺度嘅。咁你買貴嘅 model，亦都有多行程嘅俾你啦。但係蓋世小雞100零蚊已經俾到個較行程嘅選項你，同埋俾到個背掣你啦。咁呢個係佢優勝之處。我哋買咗咧呢個叫做至尊特級版本。咁咧佢咧就送埋呢個 docking 嘅，因為佢唔同咧 original 版咧係用電芯嘅，佢係用鋰電嘅。咁咧所以佢有 charging dock 俾你嘅，咁你可以用 charging dock 去叉啦，亦都可以用 USB Type C 去叉翻嗰個鋰電嘅。咁有好有唔好啦，有啲人中意用筆芯電，有啲人中意用鋰電啦。原裝咧淨係支援 Type C 同埋藍牙嘅啫，但係佢咧亦都同時有一個2.4G 嘅一個手指仔俾大家，亦都咧可以咧 switch 翻藍牙定用手指嘅。咁我哋測試咧就兩樣都唔用翻插線啦，因為我就費事裝咁多嘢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用緊咧 Xbox Pro 啦，呢個最貴嘅一個手掣嚟試咗一個圈先。咁其實咧，整體嚟講咧，嗰個 Xbox Pro 咧一定咧會比其他嘅優勝㗎啦。咁我哋所以咧就將佢擺成咧第一個要測試嘅對象啦，因為可以做一個叫做control 啦。喺最貴嘅情況底下有啲咩嘅表現嘅？咁你最貴俾到你啲咩咧？最細膩嘅叫 force feedback 啦，即係咧你嗰啲咩上路搏啊、加速啊或者響胎嗰陣時嗰啲咁樣嘅感覺咧，就會最直接、最直觀嘅。咁呢啲係佢Pro 係可以俾到你最細膩嘅感覺嘅。咁當然啦，佢嗰個brake 啊同埋嗰個叫做油門嗰個 modulation 咧，嗰個中間嘅節數咧係比較多啲嘅。咁容許你咧用更加多嘅細膩啲嘅 control 啦，去入每一個彎嘅。咁好似你撞一撞車啊，啲硬你啊，或者係你入彎啊，去響胎嗰下咧，呢啲咧咁樣嘅震動啊，咁樣咧係最叫做最好啦。佢又唔係含糊，又唔係拖泥帶水嘅，又有啲感覺俾你嘅。咁有啲似揸軚盤咁，當然啦，冇揸軚盤咁亦直觀啦個感覺。咁我哋下一個咧會試嘅咧就係呢一個淘寶 GameSir 啊，咁啊100零蚊嘅一個手掣啦。咁睇下佢喺呢個測試入邊有啲咩表現先。咁其實揸上手咧，咁就都似原裝手掣嘅。咁但係啦，佢嗰個掣嗰個 ergonomics 咧，有啲似叫做嗰個 throttle 掣同埋個 brake 掣咧，有啲似 PS5 手掣嘅。咁佢嗰個掣偏係細粒啲嘅，係啦。
咁咧其實咧佢嗰個 feedback 啊呢啲咁樣嘅嘢咧就爭一啲嘅，甚至可能比原裝咧即係200幾蚊咧白色黑色嗰個 Xbox 手掣咧冇咁滯啊！即係佢個震動咧唔係好明顯嘅，有但係一定唔明顯。如果嗰個震動唔明顯會導致啲咩咧？咁震動唔明顯咧就會導致到咧即係你嗰個叫做感受差啲啊嗰啲咁樣嘅嘢嘅啫。咁你感受差啲啊就令到你可能你判斷嗰個彎個速度啊冇咁精準啦。對於 Pro 同埋原裝的話係啦。咁佢個 throttle 同埋佢個 brake 咧個 modulation 咧係會比咧原裝嗰個200幾蚊嘅Xbox 手掣咧為好嘅，係啦。咁呢一點係毋庸置疑嘅。咁但係啦，咁其實如果你話其他嘅遊戲體驗上邊咧，我會建議翻你買一個叫做200幾蚊嘅 Xbox 手掣，因為咧佢啲 feedback 啊嗰啲嘢咧會做得比較好啲。咁如果你淨係差咁少咧，為咗個 throttle 啊咁樣佢去買咧嚟犧牲咗啲遊戲體驗咧，我就覺得有啲唔抵嘅。因為如果你買original 版本都係200零蚊嘅啫，咁呢一個咧180幾蚊，咁可能差幾廿蚊啦。咁其實如果你損失咗呢啲咁嘅 force feedback 咧，咁咧就爭啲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咧會試一個原廠 Xbox 嘅手掣啦。咁呢一個手掣咧，你買 console 一定會送噶啦。咁呢一個咧係最 original 嘅手掣嚟嘅，亦都係 Xbox 預設咧俾你一個最 balance 遊戲體驗嘅嘢啦。咁當然啦，佢嗰個throttle 啊，都 brake 咧，即係嗰個 R 掣咧，嗰啲 LL 啊，呢啲咁樣analog 掣咧，嗰個感覺一定係會玩具啲噶啦。咁但係咧都有一定嘅 modulation 喺度嘅。咁但係咧一定冇 Pro 咁犀利噶啦。咁但係你話玩唔玩到咧？絕對玩得到嘅。咁佢有一個叫做 force feedback 啊，咁樣嗰啲咁樣嘅嘢啦，即係你會睇得到有車胎嘅震啊、上路膊嘅震啊、剎車嘅震啊、加速度嘅震都會有嘅。咁當然啦，亦都係冇 Pro 咁犀利嘅。咁但係個遊戲體驗仍然喺度嘅。咁喺全部嘢冇咁犀利嘅情況底下啦，咁佢係一半多啲嘅價錢啊，差唔多即係未去到1/3嘅。咁但係一半多啲嘅價錢咧，40嘅錢嚟講咧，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手掣咧已經做得好好噶啦。咁你一般日常玩打機啊嗰啲咧，亦都係足夠有突噶啦。以呢個手掣嚟講，即係brake 啊、feedback 啊嗰啲全部都齊噶啦，絕對冇任何問題嘅，亦都應該係 Xbox 想俾到你嘅最原始嘅體驗嚟嘅。咁當然啦，你要升級呢個體驗咧，就要俾多啲錢啦，俾多好多添，俾多500-600蚊噶啦。咁但係講到最後啦，咁你大家會覺得，喂呢一個你話 force 即係嗰個 feedback 啊、震動啊啲嘢咧會差啲喎，究竟抵唔抵買咧？好睇大家嘅情況。咁如果大家咧唔係玩賽車 game 的話咧，咁其實我覺得或者甚至你唔係玩Microsoft Studio 專出嘅 game 的話咧，我覺得其實冇乜分別嘅，因為咧其實係Forza Motorsport 咧，因為 Microsoft Studio 出嘅啫，所以佢對佢哋嘅手掣咧有特別嘅偏好，咁唔出奇嘅。咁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哋可以試一隻 game 啦，而且我冇咁多隻 game 試啦。咁咧我相信如果大家係玩啲 RPG game 或者玩 FPS 嘅遊戲咧，嗰個感官嘅相差上面冇咁大分別嘅，而且佢係平過原裝手掣，而且有啲多啲嘅掣俾大家揀咧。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如果大家唔買個 docking 的話咧，其實160幾、150幾咧係一個幾超值嘅價錢嚟嘅。咁我哋節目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呢條片的話咧，就記住 like share 呢條片啦。咁記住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另外我哋咧有不定時更新翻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page 嘅。咁如果想同我哋吹下水的話咧，就可以入我哋嘅 TG channel。咁好啦，唔講啦，拜拜。